第3步，先油後霜，皮疹肌必學嘅護理法，特別係如果你搽好多嘢都仲係好乾。首先，搽堅果油，用量唔需要好多，例如依家示範嘅1滴已經夠搽1對手掌或者一邊嘅手前臂。如果大範圍嘅，可以先擠1至2噴喺掌心，推開之後再搽喺需要嘅位置，透過掌心嘅熱力按摩到吸收晒為止。記住，有按摩係吸收得好多㗎，只係花多幾秒嘅啫。正確用量呢，皮膚表面絕對唔會油粒粒嘅。跟住就係搽奶油凝霜，注意用量亦都係好少就夠，呢個用量已經夠手背嘅位置。記得一樣透過掌心嘅熱力按摩到吸收晒為止。先油後霜，建議早晚最少各1次係日常嘅護理，可以因應天氣、皮膚乾燥程度調整用量嘅。如果你用開嘅 cream 搽完15分鐘就乾，即係滋潤度唔係好夠啦，強烈建議你轉用奶油凝霜，會比坊間嘅 cream long lasting 好多㗎。最後一步，止痕，痕就搽，冇限使用次數嘅。如果你喺半夜好易痕醒，可以喺臨瞓前薄搽一層喺患處，會好好多。床頭放定1盒止痕膏，一痕就搽，減少因為痕到瞓唔到造成嘅惡性循環。都建議大家隨身帶定1個止痕膏，因為有效嘅止痕先可以阻止新嘅傷口出現。如果真係有時冇喺手嘅，買罐凍嘅汽水，冷敷可以救到一命㗎。板娘提提各位皮疹患者，我哋皮膚結構性嘅問題，皮膚表面缺油鎖水會比一般人乾好多，一乾容易更痕，特別係轉季嗰陣。就算傷口好返晒後，都建議你哋最少早晚各1次嘅先油後霜日常護理，翻發率可以降低70%。我就係靠呢套方法斷尾嘅，希望你都一樣快啲好返。